住呢個 long weekend 咧，我哋就去咗呢一個 road trip 嘅小旅行啦。超靚啊個日落！咁呢個好食好多，最好食嘅 churros。Hello， 我係 Fion。咁趁住呢個 long weekend 咧，我哋就去咗呢一個 road trip 嘅小旅行啦。大家唔知見到我 background 有冇估到我去咗邊度咧？咁就係呢個 Montreal。咁其實咧，今次咧就係我哋第2次嚟呢一個地方啦。咁但係因為上一次咧，我哋又去咗 Ottawa 啦，又去咗 Quebec 啦，所以咧就係比較逗留短啲嘅時間。咁雖然我都有拍片嘅，但係因為拖延症嘅關係咧，我依家咧都仲未出片。咁因為今次嘅復活節假期咧係比較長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即興咁樣計劃咗呢個小旅行啦。因為今次咧係主要集中留喺呢個地方度玩啦，咁所以咧就比較多地方可以推介俾大家。咁就諗住將上次拍嘅片咧 group 埋落去今次呢條片度，咁就可以俾到一個詳盡啲嘅旅行計劃俾大家啦。咁如果大家嚟緊有興趣去呢個地方嘅話，咁都可以睇到呢條片作為一個參考。咁今次咧就收納咗呢個地方究竟有啲咩好玩啦、好食嘅推介咧，就不保留咁樣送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要繼續睇呢條片啊。咁喺開始呢條影片之前咧，未訂閱我嘅朋友就記得訂閱我啦。出咗新片嘅時候咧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展開我哋嘅行程啦。由多倫多出發，經過5個幾鐘嘅車程咧，我哋終於就到咗 Montreal 啦。去到嘅時間咧，其實都已經差唔多係日落黃昏嘅時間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站嘅景點咧就安排去咗呢個聖約瑟聖堂。呢一座聖堂宮頂設計係向佛羅倫斯嘅聖母百花大教堂致敬，係世界第3大嘅教堂，亦都係加拿大最大嘅教堂。而家行緊個奪命長斜路嘅樓梯上嚟，哇！超靚啊個日落，勁靚，哇！超靚啊！啲人全部坐晒喺呢度上面睇日落咯，好正喎！睇完日落之後，仲可以參觀埋教堂入邊嘅設計，而入去參觀呢，就係唔使錢嘅，入邊真係非常之大，好多宏偉嘅建築可以參觀。成間教堂行晒嘅話，都要用至少1個鐘以上㗎。行完教堂之後，我哋就翻返去舊港區度食法國餐。呢間餐廳喺 Google 上面評分都有4.5分，而且我睇過晒啲攻略，覺得佢性價比都唔錯，所以咧我就決定試一試佢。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做過餐廳，呢度望出去咧係好有法國嘅感覺啦，個白色嘅窗。而家咧就等緊嘢食埋，現場咧仲有 live 睇啦，勁有 feel 咯呢間餐廳。我哋而家咧就食完呢一個法國餐啊，咁我覺得都好推介大家嚟呢間啊，個味道唔錯啦。佢嗰個最推介嘅 menu 係呢一個油封鴨，係好好食嘅，好 juicy， 好嫩滑啦。跟住佢個羊都好好食，但係如果你唔係好食得羊嘅話，就唔係好推介啦，因為係好大陣羊味嘅，但係係好嫩滑咯啲羊，所以係好好食。你最中意食邊一個菜式？都係鴨。我哋食咗5樣嘢啦，跟住嗌埋嘢飲咧，我哋4個人分嘅，咁2個人加埋咧就係144蚊咯，所以都唔算好貴啦。佢係有個環境又靚啦，跟住然後又有音樂廳啦，係幾有情調嘅一間餐廳啦，都好適合情侶嚟，所以都推介大家嚟試下。下一間咧就去呢間 Cafe Olympico， 咁就有呢個 cafe 嘅 gelato 啦，就係有一個咖啡味嘅雪糕。我哋而家已經係夜晚時間嘅8點幾鐘啦，都係勁級多人去排呢一間 cafe 啦，跟住係個個都手拿一杯咖啡咯，係咪完全唔使瞓啊夜晚？
咁啱有位咧，就可以喺堂食呢一個雪糕啊！咁我就嗌咗呢個開心果味嘅雪糕，同埋呢一個 avocado 就係有個咖啡咧淋落去個呢個榛子味嘅雪糕面上面嘅。咁而家咧就試下食啦，佢嗰個淡綠色都幾靚啊！講真，試下先。聞落去就唔係好濃嘅開心果味嘅。食唔出開心果味喎，好似唔係好濃開心果味咯，我覺得。麻地喎。咁而家咧就試埋呢個榛子味嘅 avocado 啦，咁佢淋咗少少咖啡喺上邊嘅。咁呢個好食好多，榛子味濃勁多。如果大家嚟嘅話咧，我就推介食榛子味嘅雪糕啦。嚟到第2日啦，咁我哋咧依家咧第一站就係去食早餐，咁就食呢一個分牛肉包。咁因為嚟之前咧，我哋就已經揾咗好多喺呢度必食嘅嘢啦，咁就有一個係分牛肉嘅三文治咧，係一定要食嘅。但係我哋上次其實都已經食咗，不過今次咧另外啲朋友就未食過啦，咁所以咧就再同佢哋一齊去食。咁我覺得都好食嘅，所以而家就行過去啦。因為我哋住嗰度咧係好近嗰個分牛肉三文治，咁附近有好多美食店都係可以去大家試下嘅。佢附近咧除咗有分牛肉包出名之外咧，都有個 bagel 店咧都係好出名嘅。咁我哋住喺呢附近咧就可以食下呢啲區嘅小食啦。咁就係地點都係方便，但係就好嘈，因為附近好多嗰啲 club 咧，尋晚係超嘈咯，好多人發臭電，有啲唔安靜咯。咁而家咧就行過去食個包啦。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可以行。而家早嚟就唔使排隊。個包到咗啦，超大份，咁佢係可以幫你 cut 開咗，一人一半咁樣咯。而家當早餐食就係 OK。跟住我哋仲買咗個 poutine，啲肉係勁大層，有我4隻手指嘅厚度。好彩早嚟一步，再你睇已經勁多人排隊啦。但係如果唔想排隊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喺隔離咧呢個位嗰度買外賣嘅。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就沿住分牛肉三文治嗰條街一直沿路咁樣行去地下食。期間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小店，好值得大家去行下嘅。而家咧就嚟到呢個 Underground City， 咁就有一個背景超靚，都可以打卡，係 search Underground City 咧，佢會帶咗你去一個商場嘅。跟住我哋會擺第2個地址咧，你直接 search 咧就可以嚟到呢一個位打卡啦，勁靚咯後邊。我哋下半晝嘅行程咧，就主要逗留喺老城區。老城區嘅街道主要就係一啲石頭嘅道路啦，然後配合咗一啲特色嘅建築，一下子嘅感覺咧就好似去咗歐洲一樣啦，係非常之有呢一個歐式風情。咁而我哋第一站咧就係去呢個聖母聖殿，聖母聖殿亦都係其中一個去 Montreal 必去嘅行程之一。但好可惜，我哋嚟咗2次咧，都係 book 唔到睇呢一個燈光秀。之後咧，我哋就係買咗普通嘅飛去參觀聖母聖殿嘅內部設計啦，去朝聖一下。教堂建於1672年，係哥德復興式嘅建築，內部非常之宏偉，天花板用咗淡淡嘅淺藍色，配上金色裝飾，望落去華麗之餘又不失神秘感。內部有數百木雕，每一個木雕望落去都係非常之 details 嘅。教堂其中一個特色位就係內部嘅壁畫裝飾同埋彩繪玻璃，係記載咗 Montreal 發生嘅重大歷史事件，有別於平時一般教堂描繪嘅聖經場景，所以大家去嘅時候都不妨可以留意一下㗎。我哋而家就去咗一間食龍蝦包嘅餐廳，咁就喺街度求其見到啦，佢都幾多人食啦，同埋排隊，同埋見佢 Google 嘅評分咧都幾高，咁啊所以咧我哋就嚟咗呢間度食啦，因為天氣都 OK 啦，涼涼地咁就坐戶外。呢一間有啲 online 嘅名牌嘅線下店。而
家行到勁攰，就揾翻上次嗰間食 churro 嘅鋪頭度買啲 churro 食啦，因為上次食過覺得好好食啦，我覺得係我喺加拿大食過最好食嘅 churro，所以咧今次就特登再翻嚟呢度買啦，然後食佢嘅 churro， 咁就啱啱嗌咗，而家等緊，好期待啊！咁而家就買咗啦，佢係新鮮整炸咯，仲係熱辣辣。聽下啲聲，唔知收唔收到？你猜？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海鮮餐廳，咁就諗住食呢度嘅海鮮，因為聽聞咧呢度除咗法國餐廳之外咧，咁海鮮餐廳都唔錯，所以咧今次都想體驗一下呢度嘅海鮮餐廳。嗌咗呢一個海鮮拼盤，咁就超多嘢食，但係可以有3至4個人食啦。咁就有蝦、龍蝦，跟住有3款生蠔同埋一對青頭，超正都吸引。仲有呢個三文魚塔塔。好，咁我哋就而家食完個海鮮大餐，但係因為今趟呢係個美食之旅，所以我哋最後一站呢就係要去食甜品。因為喺網上咧見到呢間甜品咧都幾打卡 feel 啦，咁所以咧就決定嚟試下啦。呢個真係咖啡嚟㗎，定係咩嚟㗎？咦，其實澳門唔係咖啡嚟嘅。超靚，好適合打卡嘅甜品。入邊有超多餡，除咗雪糕啦、面頭嗰個朱古力之外啦。跟住仲有窩夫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啱啱翻去 Airbnb 啦，咁就可以講下頭先嗰間甜品啦。咁佢咧係一個專食朱古力嘅甜品鋪啦，佢好多樣嘢都係同朱古力有關啦。因為我哋就嗌咗一個好似有個波咁樣嘅物體啦，跟住個波面咧係個朱古力嚟嘅，咁佢係可以揀埋你想要咩濃度嘅朱古力啦，所以係超多 details 嘢可以去揀啦，可以去選擇，咁就係非常之適合一啲朱古力愛好者。咁我覺得味道方面咧就都係正常發揮啦，即係冇話好特別驚豔，但係我覺得係幾大份，同埋係大家 share 當飯後甜品食咧，係都幾正嘅。所以大家如果當係一個飯後甜品去食嘅話咧，我覺得都唔錯，同埋可以打下卡咯，因為啲甜品都幾靚啦，同埋係幾得意嘅。我咁而家就休息啦，咁就之後再拍聽日嘅行程俾大家睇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 Old Montreal City 嗰度嘅街道度行緊啦，同多倫多嘅 feel 咧係完全不一樣咯，係好有呢一個異國風情啦、藝術氣息嘅感覺。睇下先，條街後面超級之靚咯〜我哋而家就去咗食 lunch 啦，咁我哋就特登揀咗一間法國嘅餐廳嚟試下啦，因為畢竟嚟到呢個法語地區，點都要試下呢度嘅法國餐嘅，咁所以咧就喺 Google 度睇啦，咁就揾咗呢間法國餐廳 Hoda， 咁佢就係有4.5嘅評分啦，咁都算係相當之不錯嘅，同埋佢係唔使 book 啦，咁所以咧我哋直接入嚟就可以食得嘅，因為我見其他餐廳好多都係要 book 嘅，咁唯獨呢一間好似唔係好使點樣 book，跟住就可以食到，咁所以就決定即係簡簡單單咁就嘗試一下食呢一間餐廳啦，咁而家就啱啱入咗嚟坐啦，咁我哋就食中午，其實都唔見話好多人，可能啲人比較係夜晚先會嚟食呢啲餐廳嘅，咁唔緊要，我哋而家就試下啦，嗌咗等嘢食到。咁我哋嗌咗個牛啊，粉嫩嘅顏色，暗到大入邊，OK 啦，可以啦，我覺得。整體上啲嘢食好似都 OK 喎。咁個青口咧，佢係有分一個係酒嘅底啦，同埋一個係 creamy 嘅底。咁我哋就揀咗酒嘅底，咁但係食落去都唔會話好濃酒味，都好容易接受。因為本身我都唔係飲酒嘅，但係 OK， 我覺得食呢個都。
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啱啱食完個法國餐，跟住就去下一個行程，就係去呢個 cafe 啦。咁講翻頭先嗰間法國菜咧，咁其實我覺得佢應該唔係標準法國，係啦，唔係正宗法國菜，因為佢無論上菜或者佢嘅菜式方面咧，都唔係好多正宗嘅法國餐啦，同埋佢上菜超級快。我覺得似食香港茶餐廳快到個速度。我覺得呢間係好食嘅，但係我諗就唔係最正宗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就試下。而家咧就去 cafe 啦。之後我哋去嘅呢一間 cafe 前身係加拿大皇家銀行總部，建於1920年。佢嘅特色之處就係佢嘅內部設計係一間銀行，咁你就可以喺一間好靚嘅銀行入邊咧去享受你哋嘅咖啡啦。咁但係唯一一個缺點嘅就係咧，呢一間 cafe 係超級之爆多人，好多人都係要特登嚟朝聖啦。咁所以咧係等位方面啦、影相方面咧都係要排隊啦，等得非常之耐。而且咧佢嘅食物同埋佢嘅飲品咧，其實老實講，我覺得唔係特別出色嘅。如果大家想去打下卡朝聖一下嘅話呢，咁我覺得都係可以去一次嘅。如果你問我會唔會再去多次嘅話呢，我係果斷選擇唔會再去嘅。下一站就係睇呢一個藝術館。咁我而家咧就去咗呢個 Oasis 嘅藝術館啦，咁就係有一個展覽係可以睇㗎啦。咁佢就係有一個梵高嘅展覽。咁喺網上面咧就見到一個梵高嘅展覽。咁主要咧就係特登上嚟睇下呢個梵高展，因為見到啲人影得好靚。我哋咧係買咗 combo 嘅，咁就係可以睇梵高啦，再加另外多一個展覽，但係都係喺同一個場度睇。咁係就係一啲互動型啊，同埋一啲係喺影像嘅展覽為主嘅。之前喺多倫多咧，其實都好似有見過一個係有得睇類似梵高嘅畫啦，咁但係佢係有啲貴，咁但係呢一個咧就性價比高啲，咁所以咧就都想嚟睇一睇。咁我哋咧就已經啱啱睇完個展覽啦。咁我覺得係對比起兩個嚟講，其實我覺得另一個咧係我自己覺得驚豔啲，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創作者咧，咁就係 create 咗好多唔同嘅主題嘅影片出嚟啦。咁我覺得嗰個咧就比較豐富一啲啦，咁就都令人幾驚豔嘅。咁梵高嗰個咧，我覺得都好靚啦，然後亦都展出咗佢好多唔同嘅畫作啦。今次可以睇到呢個展覽咧，我覺得都幾好睇啦，然後都值得去睇。我哋而家咧就諗住揀一個 cream cheese， 再加個三文魚，自己整個三文魚嘅 bagel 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咗便利店度買少少補給品，就正式回家啦。可能呢條片段有啲零碎啦，希望今次呢個 vlog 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去 Montreal 嘅小旅行參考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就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啦，仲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想知道我嘅最新近況，就 follow 埋我 IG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